有效自然科學，不亦樂乎？未啊？呢句説話係孔子講㗎。孔子係中國一位好出色嘅老師，佢有教路，我哋要向佢好好學習。我哋一齊讀書啦！好啊！我哋一齊讀書。唔知係咩？你快望下左定右，左定右啊！佢攞住木魚呢個，佢話。好酸啊！子曰：非禮勿聽。孔子曰：非禮勿言。孔子曰：非禮勿動。不如我哋一齊唱呢首歌啊！我真係唔知邊個係喎，揾到未啊？誰會好？